你好，李生，你好，又見面啦。係啦，上次拍完你嗰啲視頻啊，有好多網友咧，佢話咧想睇一睇你住養老社區嘅屋企係點嘅，方唔方便我哋過去睇睇？好方便。好，我哋夾個麥先。好。 OK，好。咁李生，仲有好多網友咧，佢有啲問題就想即係請教下你咯。嗯，比如你係香港搬過嚟係木棉呢邊入住，你哋有咩最俾你驚喜嘅咧？嗱，第一就係大好多啦，設施好啦，同埋嗰度點咧，嚟到好安心啦，因為呢度24小時咧，啲醫療啊，有啲乜嘢嘢咧，都可以照顧到。咁同埋咧，你周圍嘅環境咧，真係寬敞舒適，所以呢個係好大嘅分別咯。歡迎嚟我哋家參觀啊！你嗱想睇睇我哋嗰個洗手間啦。嗱，洗手間咧，佢呢度咧就安全啦。另外咧，佢嗰陣時咧就冇呢個座嘅，因為沖完涼出嚟咧，我咪同佢講，喂，我哋沖完涼啦，呢度咧我轉身抹嗰陣時，我隻手冇嘢揸，佢即刻幫我裝咗個右手嘅呢個扶手啊，好正啊！即係我出嚟嗰陣時有扶手，坐喺度我又有扶手，洗手間我又有扶手。咁同埋佢呢一個咧係插掣咧係日本式嗰啲廁所嚟㗎，啲高級廁所嚟㗎，智能馬桶，智能馬桶，而且個洗手間都有個窗戶，所以會比較通風啦。咁你變咗咧，冬天咧佢嘅抽氣系統咧冇問題嘅，即係你驚住話焗啊啲冇咧，佢有窗口咁同埋佢洗手間呢度咧都即係好寬敞咧，你有3個櫃咧俾你擺嘢咧，真係好夠。佢呢度有度特別啦，呢間好多櫃俾你擺嘢，你譬如呢度下邊我哋擺廁紙咯。佢好多嘢俾你擺，實情咧我都有幾張，佢好多家私俾我，但係咧我想清靜啲咧，我就搬走咗2張凳，就搬走咗1張嗰啲大台。佢有啲植物咧，我又搬走咗佢，即係我希望空曠啲咯。咁同埋佢呢啲咧鞋櫃啊，呢啲乜都齊晒喺度。咁你真係好多嘢。收納功能嘅一啲多功能嘅嘢擺喺度，家私都比較多。咁睇廚房啦，介紹下廚房。哇，廚房佢多櫃到我冇嘢擺啊，邊有嘢擺啫？即係你櫃多到，即係你多啲垃圾嘢都擺得到。佢連呢啲你都可以，嗱呢啲可以擺啦，都吸翻落去㗎嘛。呢邊有嘢擺，啲櫃多到啊，即係完全係即係屋企。同埋咧要介紹佢呢一個咯，係新嗰代先有咯。佢而家開始轉咧，以前2個都係平底，佢而家整一個咧，俾人哋為咗我廣東人咧，整隻鑊落去炒。即係佢貼晒落去咧，咪鑊氣好好咯。咁佢出邊嗰啲咧，我哋遲啲咧買一隻鑊可以拍平佢，咁咪變咗炒嗰陣時咧，就始終我哋香港式啊。所以而家嗰度好點啊？有平底，佢呢啲全部有咩咧？佢有啲鎖處理咧，唔使你安全啊。平時煮飯多唔多？唔多，間中啦，因為你下面煮得咁好食，唔會啦。咁你間中咧，你話我哋出街食咧就會唔食1-2餐咯，唔會，即係你仲有度點咧？食完呢一餐咧，佢好食到咧，你都渴望食第2餐嘅，真係煮得好好。同埋上次佢整我，你諗唔到佢有水魚食啊，紅燒係啊，因為水魚我哋喺深圳買啦，1斤200幾，買2斤都500蚊人民幣啊。佢有水魚炆雞啊，每2禮拜有，你諗唔到啲餸好到咁。咁相對嚟講比較啱你哋嘅口味啦，啱。咁另外一個咧，即係又問過呢個問題啦，即係有啲網友話咧，似你哋伙食咧咁嘅伙食嘅話，大概1個月係幾多錢？嗱，佢現時咧，我啱啱住咗1個月，我試啦，咁平均咧，如果稱咧，佢都係1000蚊到人民幣，1000蚊到一個人，OK， 大約。因為以前咧佢就冇稱計，佢計你2000幾嘛。佢而家稱嘅話仲抵，圍到1000至1100就已經夠晒㗎。即係我哋而家年輕人出去食飯都唔止1000蚊1個月嘅，對你哋嚟講真係好划算，好平。同埋你燈油火蠟嗰啲都有個 quota俾你，都用唔晒，水電煤都用唔晒。電費係幾多對？佢好似500度添。嗱，我聽阿敏姐住咗2年啦，咁耐都未使俾個電費嘅。即係最好啦，有啲敏姐第一代入嚟嘅，住咗2年啦，最好我哋嗰陣時咧入嚟就問敏姐，喂，你嗰個點啊？咁仲有度開心點咧？今年已經有17至18個香港人係今年入咗嚟，已經係20個，但係我哋計阿敏姐同阿廖姨係舊年啊嘛，今年18個係即係好多人，同埋好多華僑係問緊，我知道話佢琴日咁樣啦，呢度第3座，對面第4座，咁我呢度啲綠化都好，綠化好好，綠化好好。會唔會好嘈咧？唔嘈啊！佢因為佢點解靜到點咧？佢反而之後再雀仔叫，
有雀仔係啊，有，因為點解咧？你呢嗰條路都唔係正，即係唔係大路啊嘛，好靜嘅夜晚真係好靜。咁同埋個窗咧，佢整得好點咧？你譬如10號風球嗰啲咧，上次咪10號風球嘅，都全部揸窗㗎。佢呢啲窗咧閂得好實，乜嘢風你都唔。咁另外啊，李生你呢間房咧係成個係幾多平方？嗱，建築915， 915，實用我諗都有800鬆啲尺，800幾尺。係啊，咁呢個喺香港嚟講係比較大。大嘅淨豪宅啦，800幾好大㗎。香港間3個房㗎啦，間3個房。所以一上到嚟住咧，好開心點咧？我除咗4年喺加拿大，我住 house 㗎嘛。以前我喺香港係住600尺嘅，去到加拿大住3000尺，翻香港咧就住翻300-400尺。我諗唔到我老來可以住啲咁大嘅屋，又唔使凍喎。初同我諗住翻去個女嗰度㗎嘛，因為加拿大咧太凍，零下20幾度。我都話兩個有時瞓覺都識笑啊！即係你諗唔到退休有成800幾尺，你香港係好貴。咁而家你哋住落嚟呢度之後咧，翻香港嘅時間多唔多？因為我每2個禮拜翻一次，咁我哋希望越嚟越少翻香港㗎。李生，你對一啲正在想了解呢個北上養老嘅長者咧，或者同胞咧，你覺得有咩建議俾佢哋？我哋建議咧，你快啲上嚟去親身感受，因為講同你親身感受係兩回事。咁尤其點解咧？你上嚟番禺咧，你就感受到住多幾間咧，你可以發覺番禺嗰個地理位置啊，係方便過所有其他嗰啲，因為其他啲比較係遠些少，因為近嗰啲地貴，近呢2年咧地係通常兩年咧都落。呢2年啲地價貴咧，譬如話有啲去到彭園啊，去到真係月園啊，嗰啲去到黃埔嗰啲咧，真係比較遠啲。呢一度真係好方便，咁我都希望多啲長者上嚟親身感受下，因為好多我發覺香港嗰啲咧都唔係咁熟悉，唔係咁熟悉，就多啲上嚟住1-2間比較下。咁啊，好似我哋有多時見啲團咧，都係啲長者咧上嚟同佢哋交流下咧，佢哋都試住緊1-2間，有好多都揀呢度咧，都係為咗方便同埋嘢食。我得到即係資料就係咁，番禺比較多好食嘅嘢。係啊，所以話咧，總結即係希望多一啲香港嘅同胞可以上嚟試下體驗下我哋呢邊嘅老人家養老社區嚇。OK，多謝。記得點讚關注哦。